好，咁呢條片係有個科片，係啊，咁就講咗啲係 Gucci 嘅先啦。咁首先我買咗啲咖啡店啦，唔係啲嘢，得2隻啫嘛。係啊，紅色 tag 嗰啲咖啡店要成120蚊一隻，真係超貴咯。好正啦，啲咖啡店，我原味係最靚咯。但係 powder donut 係士多啤梨味嘅靚啲咯。跟住邊度買到咯？呢隻原價100啊嘛，之後而家咧已經係變咗180咯，黐線咯，勁黐線，勁瘋狂。雖然呢隻我覺得真係正嘅，雖然我唔明佢有咩價值俾人炒咯。之後呢隻啊，人哋咧有咗呢隻之後咧就唔理，就遺忘咗 Sammy 咯，超慘咯，就遺忘咗 Sammy Rainbow Cake 咯。我覺得其實呢隻唔係淨係指白色嗰隻先靚咯，呢個都係咯。其實呢個嘅啡色都靚嘅，啡色嗰一個咯，即係有2個啡色噶嘛。我就係覺得其中一個啡色靚。呢個即係呢個嘅另外一隻種啡色嘅貓爪。算啦，聽唔明就算啦。呢個超靚。咁呢個就係。我覺得白色個麻麻地，我中意呢個多啲。遲啲我應該會買埋白色，我唔會買嚟炒咯。我想 sell 翻呢隻出嚟咯，我唔係好想要，好似要白色個多啲，因為白色個 Gucci 啲，但係白色嗰個唔靚咯。我呢個係靚啲嘅，但係白色嗰個 Gucci 啲咯。唔知啊，我2個都想要咯，但係冇錢咯，因為我而家冇可能。淨係用100蚊買白色嗰隻噶嘛，所以我想 sell 翻呢隻出嚟先再買白色咯。我真係冇錢，呢排冇乜點買 Gucci，因為 Gucci 真係太嘥錢啦。我想買少啲啊，我唔想買咁多咯，即係唔覺就會買好多啦。仲有 Sammy 嘅 puff 啦，呢個冇咗 OP 咯，但係佢都係sell 得勁貴咯，正常啦。Sammy Rainbow Cake sorry。Sammy Halloween Puff 喎，收200幾我都見過。其實呢隻我買翻唔平啦，雖然冇 OP。同埋咧，其實有 crash 有冇啊？冇啊，我記錯咗 ，sorry。有 tap 啦，冇 OP 啫。佢都有人係 bid 得勁高個價咯，真係啊！即係搞到又要 bid 得勁高咯，因為我真係想要好耐，有種紅豆味。不過我唔中意另外一隻咯，唔知點解。我覺得呢隻靚。之後就有呢個啦。之後嗰啲就唔係 Gucci 嚟㗎。呢個係我送俾我細佬咯。個 tag 咧我搣走咗，我剪走咗咯。一收到份 package 就剪走咗啦。呢個係送俾我細佬嘅，俾佢扣喺書包度啦。呢度有個卡位啦，呢度個學生證嚟㗎啦，即係小學生要拍卡嘛，咁樣嘟嚟拍啦，咁就送咗俾佢啦。其實我都想要呢個，我想自 keep 咯。我係唔捨得送啦，有啲咁啊送之後就有呢個啦 ，Plus 嘅塗改帶。我見佢都幾靚咯，呢個身位之後就買咗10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係啦，好似買得多得滯嘅次過，使唔使？因為好麻煩，要行去文具鋪買。之後我仲買咗呢個啦。咁你都應該試玩嘅。
之後買咗呢啲人哋嘅禮物啊，呢個唔係我自己 keep 嘅咯，係人哋嘅禮物。我送俾2份咯，即係呢個我買咗3包，2包送俾人，1包自己食啦。仲有1包送俾我細佬。我對我細佬勁好咯，咩事？即係呢個送俾我表妹㗎啦。即係呢啲啦，啲無謂嘢嚟㗎啫。睇下呢個啊，呢個5蚊條嘅啫，其實呢條5蚊條咯。我唔想要，之後咪送起。但係其實即係有用少少嗰啲咪呢啲咯，其他嗰啲冇用其實。之後成個嘢塞俾佢啦，唔想買，想全買嗰啲禮物袋。之後呢個係人哋邊度嘅 extra 啦，好正呢個其實。多謝啊！之後仲買咗少少玩具，襯啲。呢個小型籃球機，稱唔上係籃球機，文具鋪買嘅咋，29蚊。呢個12蚊 ，Uno， 我唔係 sale 㗎 ，sorry。超竹籤，仲有喎，實俾我細佬攞走咗。其實我屋企有勁多盒飛人旗喎，之前買咗盒，之後我細佬唔知點解攞咗幾盒翻嚟。其實我細佬係1年級嘅啫，1年級先要呢啲啫嘛，同埋我先要呢啲啫嘛。咁今條嘅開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